今日我哋嚟到布基布斯，悄悄地行下就好啦，唔好下下去到咁盡先得嘅。呢度行山最靚仔係咩啊？就係嗰啲停車位特別多到輪咁，所以停車嘅問題你哋就唔使咁煩惱。同大家 briefing 完，我哋就出發啦。過呢條馬路嘅時候要小心啲，尤其是嗰個彎位，揸車嘅人邊度諗到有咁大班人無端端一齊過馬路先得㗎？有咩事俾堂車撞撚到你，嗰陣時你就可以提早收工過年啦。上山嘅入口就啱啱喺棟樓嘅隔離，有條柏油路可以俾你哋行上去。呢度行上去都好刺激一下㗎，千祈唔好睇佢視頻入邊平平地，你唔喺現場你都唔知道有幾斜。行咗大概300個米得5分鐘左右，你就會見到好大嘅石屎凳機，面向石屎凳機左手邊有條入口可以俾你哋行入去，順住條路行入去你就會見到呢個斜坡嘅位置，一爬上去靠住你嘅右手邊會有個地方俾你哋睇風景，係咪冇呃你哋呢？等我帶你哋 𥄫 下啦。呢度可以睇到四大天王，知唔知道四大天王啊？唔係大炒店嗰啲四大天王喎，真係唔知嘅你就問下你朋友啦。夜晚過嚟睇夜景仲更加靚，點解我知呢？因為我嚟過啊嘛。由睇風景嘅位置去到 peak 會經過一段陡坡路，呢啲就係陡坡路，仲要係掹繩嗰隻添。爬緊上去嘅時候，大家要小心啲，千祈唔好急，一步一步咁上。尤其是係掹緊繩嘅時候，一個人掹住，另一個就唔可以掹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出意外。我好難同你哋解釋，不過如果有機會，我可以做一個視頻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今日啲隊友行得咁快，全部都企喺個頂嗰度嘅，睇嚟好多都係快腳嚟噶。呢度就係 peak 啦，一樣可以睇風景。睇完風景喺呢度打卡影相，唔通咁樣就完成咗？梗係唔係啦。布基布斯最特別係咩啊？就係佢有自己嘅後花園，唔好睇少呢個後花園啊！以前有好多人特登過嚟呢度 training，就係喺呢個後花園噶啦。如果你哋跟住我俾你哋嘅路線，你哋就會經過個電信塔，過咗呢個電信塔就準備落坡路。今日我哋會行 loop 就即係話要行大圈，由電信塔嘅位置開始行落去，大概600個米得30分鐘左右，就會到瀑布嘅位置啦。你哋冇聽錯啊，真係有瀑布啊！不過呢個瀑布啊真係細到可憐，以前係有個牌仔寫住 waterfall 嘅，寫 waterfall 嗰條友都唔知邊度嚟嘅勇氣寫出嚟。過咗呢個 waterfall 嘅位置，就要準備高翻上個頂噶啦喎。呢度高翻上去你就爽咯。雖然係短短500個米得，但係你真係出咗你谷嘅話，真係分分鐘命仔都冇埋。布基布斯呢度行山，我最唔中意嘅就係呢度特別多戰鬥機，你淨係企喺度5分鐘唔喐，分分鐘你手手腳腳都瀨晒嘢啦。所以要記得帶上你哋嘅戰鬥機嘅噴霧劑。哇，你哋睇下個光線幾靚，唔經唔覺我哋話行翻上個頂啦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，每次人哋都話我唔係咖喱麵就係豬肉粉，今次唔係喎，有唔有人可以估得到啊？如果你估到嘅話，你留言俾我知道，我就請你食。落緊山嘅時候風景都係好靚，趁住呢個排隊嘅 moment，咁就好好咁欣賞一下啦。話冇咁快眨下眼嘅時間，我哋話行翻出嚟啦。今次我哋全程行咗3個公里，1個小時出啲就完成，係咪好似好簡單呢？又真係噶喎。好啦，又係時候要帶你哋搵靚食啦。今次我哋去到首都鎮大記飯店，就係特登過嚟食老舅母板麵。呢檔板麵你哋真係要過嚟試下，板麵齊佢齊佢。等我試下去啖湯水先。板麵嘅靈魂我自己係睇辣椒嘅喎，辣椒都好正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啊，俾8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親冰，而家掂啊！